咁熱天時就係想食啲酸酸甜甜爽口嘅嘢，所以今日又用媽咪做嘅酸蘿蔔，加上菠蘿、青瓜、紅蘿蔔等一啲爽口嘅蔬菜，全部將佢切粒。至於青瓜都係要用鹽省下啲皮，將佢一分為四，去咗啲瓜囊，同樣切成粒。咁熱天時唔係好想食肉，所以就加入一啲雞蛋，將佢發成蛋漿，炒成碎粒。紅蘿蔔就先飛一飛水，咁樣一陣炒起上嚟就比較容易啲啦。正式開始炒啦，先爆香啲洋葱粒，然後根據各樣蔬菜嘅軟硬程度，我嘅次序係洋葱、紅蘿蔔、青瓜、彩椒，然後到雞蛋粒，先將所有食材翻炒均勻，最後加入菠蘿同埋酸蘿蔔，然後用糖、鹽、豉油嚟到調味。想惹味啲嘅，加入一啲 XO 醬，最後加少少老抽增添顏色。炒好啦，呢個酸甜炒粒粒，爽口醒胃，好適合夏天食㗎，你哋都試下啦。